好啦，大家好啊，我係貓哥啦。今集咧就開一部 Inno 嘅車啦。咁正所謂咧，就靜雞雞都已經好快俾人哋光速賣晒嘅一款大家都比較期待嘅 GTR 啦。咁就係 Rocket Bunny 嘅 GTR 33啦。咁係由 Inno 64出嘅。咁呢一款車究竟有咩魅力呢？今集咧我哋就會一齊嚟睇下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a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好啦，喺講呢一部車之前咧，不如我哋講下點解呢一部車叫做 GTST 啦。咁其實當年咧 GTR 咧推出32之後咧，當然就有後繼款啦。形成咗一架強烈對比到今時今日大家都非常爭議嘅一部 R33啦。當時咧日產咧為咗令呢一部車咧更加多人要去擁有啦，而推出咗一部低階版本嘅 GTST 啦。外觀上咧同普通嘅 GTR 33咧其實係一樣啦。內部嘅結構啊以及各嘢都係用上咗低一級嘅機器以及配件啦。當然啦，呢一樣嘢亦都造就咗其後嘅改裝市場有大量嘅改裝套件啦，形成咗呢一部車啦。呢一部車其實係來自於服裝品牌 Hardcore 嘅主理人Jun 擁有嘅一部 GTST 嘅。呢一部車其實背後有一個少少嘅故仔啦。當年咧，Jun 咧就攞呢部車咧作為一部漂移車及一架日常用嘅車啦。架車已經玩到溶溶爛爛嘅時候咧，結果咧就想玩個大變身啦。於是乎咧，佢哋就去聯絡 Rocket Bunny 嘅主理人三浦先生啦。同佢一齊去共同開發呢一個套件啦。呢一套套件咧，佢安裝喺佢架車上面，亦都作為第一款合作嘅包圍嚟嘅。成品大家都有目共睹啦。其實過往亦都有用過拋沙板嘅唔同款式啦。落到嚟呢一部車亦都不例外嘅。車身嘅內部結構上面用上咗大量嘅 R33嘅零件之餘咧，即係正嘅 R33嘅零件之外咧，更加用上咗 Greedy 啦，以及 Trust 啦，仲有呢個東明嘅機器啦嘅上面嘅一啲零件啊，令到呢一架車無論喺外觀以及內部上面咧都相當之豐富嘅。好啦，我哋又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其實當時出呢一款車嘅時候咧，都相當之期待嘅。呢一款車咧，一共推出咗兩款色啦，暫時啦。講翻今次 Hardcore 主理人嘅呢一款色啦。其實用上咗呢個 Lunar Seca Blue 嘅。顏色上面咧，其實非常之難去捉嘅，因為咧佢喺冇陽光嘅情況下咧，係呈現咗少少嘅綠色啦。而喺太陽燈底下就係大家見到嘅呢一款天藍色嘅。顏色偏差度嚟講咧，我絕對收貨嘅，因為我自己喺做顏色上面都好難做啊！即係除非你去真係買桶真車嘅油啦，但係就算真車嘅油咧，佢嘅粒子啦，以及各樣嘢都未必可以呈現到模型車嘅質感啦。整體嘅輪廓方面咧，亦都係一啲位置用上咗一啲點綴嘅，例如一啲金屬嘅零件咧，陸陸續續會見到啦。營造整體嘅層次感亦都相當豐富嘅。呢一層光油咧，我自己咁睇啦嚇，平心而論啦，都做到過往 Inno 嘅質素之餘咧，更加有做到一啲輕微嘅提升嘅。好啦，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啦。我哋先從車頭個部分講起。好啦，大家已經見到啦，車頭嘅部分啦。其實整體嚟講咧，首先值得留意嘅第一個部分，當然就係車頭燈嘅組件啦。其實佢過往咧喺 400R 上面咧已經有用到一個我哋叫做喺燈件上面嘅一個分析嘅設計啦。嚟到呢度咧，依然都係睇得非常之清楚，呢一度係有還原到應有嘅細節啦。值得留意嘅今次呢一份組件上面咧 Rocket Bunny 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個前鏟嘅部分啦，係採用咗兩級式嘅設計嘅。大家會見到除咗一個好薄嘅前鏟之外咧，喺前面亦都加咗一個空氣動力學嘅兩個增加下壓力嘅窿啦。呢一份前鏟咧，基本上係非常之收貨嘅，而且整體
質感呢，可以話係有輪有角啊，咁啊非常之唔錯啦，亦都忠於原著應該要有嘅細節啦。咁啊嗱，第二點啦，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咁大家當然一定會睇到呢，其實呢，佢喺車頭冚嘅鎖方面呢，頭冚鎖呢一度呢係用上咗金屬零件啦，非常之加分嘅，咁啊非常之唔錯啦。咁正所謂其實呢一部車呢係主理人拎嚟做漂移啦，咁啊當然就比較上係粗用一啲噶啦，大家都會知噶啦。咁啊嗱，其實整體嚟講呢，喺前面沙板嘅部分呢，應該要有嘅窩釘位置呢，依然都有細節咁俾到你啦，做得相當唔錯嘅。前沙板到側裙嘅銜接度呢，亦都係尚可啦。咁啊，呢一個膨脹度嚟講呢，大家如果仲記得呢 Mini GT 呢有出過 Kaido House 嗰一款呢，其實係有佢嗰個神韻喺入面嘅。嗱，咁另外啦，值得留意嘅另一個部分啦，當然就係估唔到咧，其實 Inno 咧喺去到今年2004年都開始陸續去加入一啲新嘅配件去強化整體嘅品牌上面啦，用上咗一個水撥嘅，咁呢一個零件咧亦都值得去加分啦，呢一個位置非常之加分嘅，呢個做得相當之唔錯啦。嗱，咁我哋又睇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第一個部分啦，咁其實既然叫得係呢個 Rocket Bunny 啦，咁當然就係簡單粗暴嘅感覺啦。嗱，第一個部分我哋先睇嘅，有還原到車主本身主理人要用嘅 N1 Spec 嘅一個側鏡啦，呢一度呢非常之好啊，有做到細節之餘呢，亦都有做到通窿啦，呢度非常之加分嘅。第二點，側裙嘅位置啦，由側裙去到我哋叫做尾沙板嘅部分呢，咁啊簡單而暴力嘅呢個招牌式嘅釘窿呢，呢一度呢係細節感有做到嘅，非常之正嘅。而喺側裙嘅每一粒釘啦，亦都係嗰個大細度啦，亦都係非常之正確之餘呢，令到你整體感覺係相當之唔錯。而喺 Rocket Bunny 入面呢，整體嘅焦點位置，當然我值得留意嘅就係呢一個我哋叫做膨脹式嘅一個後沙板嘅部分啦。從反光嘅位置咧，可以睇到一個我哋叫做突出嘅一個沙板嘅部分，呢個圓潤度咧相當之唔錯㗎，亦都可以話係我暫時見過咧處理得較為好嘅 Rocket Bunny 嘅套件嚟嘅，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 Rocket Bunny 嘅 fans 啦，直以嚟啦。咁啊，嗰種簡單暴力粗暴而有效嘅方法咧，亦都係我最中意嘅嘢嚟嘅。咁啊嗱，咁其實整體嚟講咧，去到車尾嘅部分咧，值得留意嘅，未去到車尾嘅時候咧，大家會發現一樣嘢啦。R33咧，佢喺車尾嘅部分比較脆弱少少嘅，即係比較單薄少少啦。咁 Rocket Bunny 咧，今次喺呢個車尾嘅部分咧，用咗兩部分嘅組件方法啦。而呢一個尾部嘅位置咧，直伸延到車尾嘅部分啦，令到整體嘅成架車嘅圍度咧，更加之闊之餘咧，暴力嘅感覺亦都更加明顯嘅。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其實大家會睇到成份車尾咧，同普通嘅 GT-R 33咧，其實亦都相若啦。咁基於後面嘅呢一份我哋叫做擴展咗嘅一個尾嘅一個沙板，令到佢整體嘅突出度咧，即係突然間多咗一嚿嘢咧，成個感覺咧做得相當之唔錯，毫無違和感之餘咧，死氣喉嘅金屬質感相當之豐富嘅。咁呢一樣嘢都係我自己中意嘅位置啦。咁啊，睇翻真車圖片，主理人咧呢一個位置亦都係輕微翹起嘅，形成咗類似暴走族嗰種粗暴嘅感覺啦。呢一度亦都有做到啦。咁啊嗱，最後啦，咁其實本身咧我已經有爆開嗰架車啦。咁其實呢四盞燈咧，其實係一份件嚟嘅。咁嗱，我自己咁睇啦，如果呢一啲位置咧再做得比較上係立體少少啦，即係個形再銳利多少少咧，整體嘅豐富度已經係達至完美效果㗎啦。嗱，咁其實整體嚟講呢一部車咧，可以話係暫時我見過市面上啦，即係較為豐富，細節度應有盡有，價錢相當吸引，100零蚊做到咁樣呢，我就真係冇乜要求啦。咁仲有最後嘅一份驚喜位就係打開內部嘅細節啦。咁我哋打開內籠俾大家睇睇先。
咁啊嗱，其實過往 Inno 64咧，佢喺自己做內部嘅結構上面，可以話係都獨當一面噶啦。咁嚟到今年2024年咧，估唔到佢喺細節上面咧，真係有句改善到嘅第一部分。值得留意嘅當然就係頭尾位嘅分佈啦，顏色分佈咧，估唔到有做到間色呢一個，令到我有驚喜之餘咧，喺車尾嘅尾彈位置咧，呢一度咧依然有做到碳纖嘅紋理，咁亦即係話咩咧？做咗3種嘅間色，咁啊呢度做得相當豐富啦。咁作為黑 core 嘅主理人咧，咁啊車嘅座椅位置啦，咁啊俾大家睇睇啦，依然都係有做到黑 core 嘅 logo 嘅。睇唔睇到先？得啦，係啦，有做到黑 core 嘅 logo 之餘咧，4點式嘅安全帶咧，呢一個質感咧做得相當之好啊嚇！嗱，咁啊最後一樣嘢啦，軚盤嘅位置，咁啊啲波棍當然啦，我自己咁睇啦，咁其實佢真車咧的而且確咧係有個 handbrake 嚟拉嘅，咁但係呢度就用翻400R 嘅設計啦，咁啊，但係咧應該要有我咁講啊，超晒班噶啦。咁啊，第3樣嘢啦，咁啊，當然就係轉數錶嘅部分啦。我睇真係開出嚟睇，佢個轉數錶咧係完全係有完整化嘅，做過一個白色嘅錶板嘅。咁啊，呢一3點咧，令到佢呢一架車咧，可以話係一個驚喜嘅一個作品嚟嘅。咁其實過往 Inno 咧，佢做嘅嘢都係我哋叫做穩打穩紮啦。咁今年呢，咁就不停咁投放一啲新嘅資源去修正一啲我哋叫做結構上面嘅唔同啦。咁同埋咧最特別嘅，今次呢一部車咧，大家一定會好礙眼、硬眼嘅位置就係呢一條橫梁啊。咁其實咧本身呢一部車嘅車身剛性上面咧，睇翻真車咧係真係一模一樣，前面真係有一個位置擋住嘅，佢有輕微咁阻擋到視點啦。咁但係外觀上面咧，可以更加保護車手嘅安全性啦。咁啊正所謂防滾架就梗係防護個車手啦，係咪先？咁啊呢一個位置咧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其實同埋咧比起以前咧，呢一啲位置嘅無邊位置咧係有輕微嘅減少嘅。咁呢一啲值得一讚啦。我自己咁睇啦，相當令人即係滿意嘅一款車啊！我自己亦都對呢一份嘅內容咧係完全係零投訴啊，做得相當之好嘅。咁啊，超有驚喜一款車啦！咁好啦，我哋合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咁啊恭喜晒 Inno 啦！咁啊攞到一架滿分嘅車啦，咁啊作為2024我第一款收藏嘅 Inno 嘅車咧，可以去到呢一個級數咧，相當唔容易嘅。咁啊呢一款車亦都作為我首款喺可購買指數 Inno 嘅車面攞滿分嘅車啦。咁啊嗱，整體嘅車身結構上面咧做得相當之唔錯之餘咧，大量嘅金屬零件咧令到你耳目一新之外咧，喺一啲細節上面亦都足以強化咗唔少嘅，令到整體嘅車身完整性係相當之豐富嘅。咁啊，我亦都好希望繼續呢一個牌子可以喺市場上面發光發熱啦。咁雖然大家一定會話喺個車漆方面咧係有少少嘅可惜啦，咁但係咧，成架車入面嘅細節完成度非常之高啦。咁我其後亦都非常之期待佢出嘅款式啦。咁好啦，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啊，呢一部車咧，我好期待佢之後會出唔同嘅配色啦。咁其實做得相當之唔錯，令到我相當亮眼嘅。本身我買呢部車咧，我都預咗係改顏色嘅，因為咧呢一款車我應該會包一個大家都會估到嘅顏色啦。咁啊，之前已經做過一部 R32，我今次想做一部 R33嘅。咁啊，唔知之後會變成點呢？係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